睇但係爆碎風。Oh my， 好型啊！我真係冇諗過可以親眼見到佢啊！佢係灰背航一，一個忙住返 part time、好普通嘅大學生，個性滑走。而道係佢個性，不過真係幾慢下喎。仲好核突喎！好煩啊！咁多位，好多謝你哋啊！我哋人類成日都會仰望憧憬嘅事物，人生就係咁唔公平啊！你就過嚟幫我做嘢啦，可以打到班衰人一仆一碌，好爽嘅。我記得嗰陣我喺度諗，救咗我嘅呢一個人更加危險。你做咩要陪佢一齊癲？你條友真係亂咁嚟喎。邊個都好，擅自執行私刑就係犯法。但係個性同英雄執照，而家做職業英雄嘅話太遲啦，呢啲咁嘅嘢，對真正嘅正義嚟講根本唔重要。因為我想成為英雄，對危機嗰陣係企出嚟，咁就已經算係英雄。就算只係1秒鐘，我都好想飛上天。冇執照嘅非法英雄，好似係叫義警團啊！